你搵我做乜嘢咧？心情唔好啊？啊？係啊，心情唔好啊！我同我老公嗌交啦，依家佢好嬲啊，我都唔知點算好，你幫我出下主意啦。做咩無我啦啦同佢啊，嗌交啊？我同佢結婚都有成20年咁樣咯。以前咧，我哋啲感情好好噶。咁我老公個姐夫啊，我老公嘅姐夫啊，係呢個包工頭嚟嘅。咁佢做得越來越大咯，咁咪叫我老公去同佢管工地咯。咁而家咧就得翻我自己屋企睇呢個細路仔，咁樣搞得我哋兩個兩地分居咁。哦，哎呀，一兩個月整翻嚟一次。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使唔使咧開台車搭你個姐夫去見你個老公啊？如果係可以嘅話，我都係想嘅。畢竟我都係一個正常嘅女人啊嘛。咁佢有冇主動車你啊？咁又冇喎。所以咧，後邊啊，我認識咗一個男嘅網友。但係我同你講啊，我冇出軌㗎，我只係平時有你同佢傾下偈啫嘅。網上啊，識咗個男網友啊？係啊。咁後嚟咧，呢個男網友咧同我講，佢老婆咧喺老家，佢係一個人喺入邊打工嘅。但係咁啱咧，佢工作嘅地方咧，同我屋企啊，就係得1個鐘咁樣嘅路程嘅，所以咧佢咪約我見面咯。咁你有冇見啊？我呢個人係啊。你有冇見啊？咁我呢個見啦。你個人做乜嘢？我呢個人係比較心軟嘅，而且人家都我傾過咁耐咯，亦都冇對我做過乜嘢唔好嘅動作咯。所以作為你個男網友男嘅係咪啊？係啊，所以咧我個朋友咁作為朋友，佢約我去食餐便飯，咁我哋佢簡單見過面啦，咁樣啦，都冇發生過其他咩關係嘅。但係依家呢個老公佢唔相信我啦，就話要同我離婚咁樣。就咁見個面就唔相信你啦咩？係啊，都唔知佢諗乜。咁咩原因離婚咧？就咁見個面就離婚，咁我解決唔到喎，因為我都唔知道咩問題啊！就咁見個面就話離婚啦咩？係啊，我都唔知佢諗乜啦。其實咧講又講好啊，一言都講唔盡嘅。我今日約咗我呢個大姑奶嚟啊，我想問問佢係咩居心嚟啫？係咪真係要搞到我屋企家破人亡嘅正開心啊？你啱先講你走出去食飯，又關你大姑奶咩事啊？就係佢啊，佢將咗佢個有錢嘅老公咯，佢個老公係包工頭咯，係咪先？叫我老公喺佢老公個工程度有冇上班啊嘛？咁佢叫我老公去工地睇工地啊嘛，搞得我同我老公咪離地分居咯，經常嗌交咯。咁樣我哋兩個咧關係就好僵結，好僵硬嘅關係，好唔好嘅？咁都得啊？係啊，咁係咁樣。我老公咧攞咗16萬嘅款，16萬嘅幫我細佬咧急使一下。咁我老公咧就問佢借錢還呢個卡。咁佢借咗俾我老公咧，佢就叫我老公去工地幫佢睇工地，咁樣咧搞得我哋兩公婆啊關係特別緊張啊！咁都得啊，姐姐，你走去問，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老公走去點樣啊？走去借咗16萬俾你？係借咗16萬，咁我細佬急使噶嘛，一次邊個人都有3急啊嘛，係咪先？咁然之後你老公咧又問佢家姐攞，即係你大姑奶係咪？係問我大姑奶攞先還住個卡先。卡係咪？係個卡，係個卡。咁都得。我今係咁樣咧，我大姑奶咪知道咯。咁我今日嚟約佢嚟，你連佢上嚟。我依家屋企人搞得好。知道啲乜嘢啊？即係你大姑奶，你嘅意思就係話佢即係佢借咗錢俾你嘅，借咗錢俾你哋，但係佢就要求你老公走去工地嗰度做嘢，所以你叫你大姑奶上嚟係咪？係我大姑奶啊，叫我老公去睇工地啊嘛，所以我今日咧想連佢嚟。
因為我哋兩個，我同我老公之間個關係搞得咁僵局，就係因為佢仲煽同我同我老公離婚添。姐姐，嗯，你覺得咧，你老公對你好唔好啊？我老公係好相信我，對我好好嘅。我屋企呢個大姑奶就係一個搞屎棍嚟嘅。咁你約咗你大姑奶上嚟係咪？係，你等下我吓。好，喂，喂，啊你好啊姐姐。哦，你好，你好，你好。啊姐姐，你係你哋係你係佢係你弟婦係咪？哦，咁咪死人臭炮婆鳳係咪？好，房，我而家上咗嚟啦，你有話就講，有屁你就同我放。我問你啊，你一個外嫁女，你點解一定要離間我兩公婆做咩呀？你咩居心嚟噶？當初如果唔係你叫我老公逼我老公去你工地睇工地，我哋兩公婆使唔使離地分居咁樣啊？搞得咁樣啊？而家佢一個月淨翻嚟一次，家屋裏面都靠我一個人，我累嘅時候同人哋傾兩句偈係點啊？好意思嗬，攰嗰陣時傾兩句啊，傾到啲咩啊？你係咩事嘅？佢其實咩鬼事嘅呢個姐姐？你個把聲咁似 Miss Jo 嘅，我哋直播間有 Miss Jo 把聲音好似你嘅。Miss，我唔知咩 Miss 租唔租啊，我唔識。我而家咧真係呢 Miss 個就 Jo 把係聲嚟嘅，唔係講笑嘅。咩 Miss 租啊？你講啦，係咪唔好意思，我啊你唔好理我啦，姐姐你講你嘅啦，哦我講我嘅啦。嗱，啱先呢個咧就係我弟婦，佢就叫我連上嚟，想話搵你啊，同我調解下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咦，咁咪死姣婆鳳係咪？哇！我真係見到佢我就真係啊，嗰道氣啊谷住晒。嗱，點解啊？我話你聽啊咁其實係發生咗咩事嘅？係佢話你兩個佢話你借咗錢俾佢，然之後咧就搞到佢老公咧同你異地分居，而家咧就嘈咗交，係咪？係啊，就因呢啲事嘈交，你知唔知道我睇見到啲乜嘢啊？小圓姐姐，咩事咧？哇！你知唔知佢叫我咧幫佢去收個手機？佢叫我細佬，咁我細佬唔得閒就叫我幫佢維修個手機嗬。你知唔知我睇到嗰個小視頻裏邊啊？可唔可以講噶？可以啊，可以啊，咩事啊可？以係咪？裏面啊，呢個咪死傻婆鳳啊，好啦，乜嘢都冇着嘅，仲要牙開隻髀，跟住咧仲有個男人啊，攞住啊嗰個玩具啊，係咁刷啊！你話俾我聽，佢咪話佢冇出軌嘅？你問下你直播間咁多人，信唔信？你睇到佢屌我啦咩？當時個情況你了解最多啊？呢個視頻個聲音你起怒啊你啊？你聽唔到咩？我叫佢唔好搞我，如果唔係我就報警嚟噶。你仲叫佢冇搞你啊？哇！你都叫人哋咪用佢嘅嗰件嘢去搞你咋？但係你知唔知道啊？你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啊，你係默許咗嗰個男人啊，用個玩具去搞你啊！我係俾佢呃咗嘅，我同佢都係傾下偈，邊知道佢帶我去嗰種地方喎，仲攞啲亂七八糟嘅東西，我有反抗噶。但係我一個女人，我點撩得過佢一個男人啊？唔係啊，你以為阿姐姐我願意啊上邊呢個大姑奶，你咪出聲住。我問你，你嘅意思即係話，你當時叫佢唔好搞你係咪？係阿 Miss Jo，你可以同我連上嚟喎，Miss Jo，一樣把聲嘅同阿大姑奶。當時我都反抗啊！我一個女人，咁你點解要俾佢斜入去啊？我冇俾佢插入去啊！我你係冇俾佢斜入去，啊！佢冇俾佢斜入去嘅話，但係你冇俾佢斜入去嘅，你做咩俾人哋電鳩柒你啊？你咪俾人哋電隻蚌啊？冇啊！有冇到底啊？呢個大姑奶咁佢話冇嘅，你咪冤枉人哋喎！你咁樣搞屎棍嘅噃。我搞屎棍睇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
佢就係話冇用佢嗰個咩嘢啊，去冇用佢條棍啊去插佢，但係咧可以用嗰個玩具去插佢啊。咁你到底係咪啊？阿姐姐，你到底係咪先？都冇呢咁個事嘅，冇呢咁個事，佢係屈我嘅。哦，咁我係做錯咗一步，但係我冇冇樹一柄啊！我始終都冇所以我把聲搞佢啊！都似咗大姑奶啫，都唔似啊同似啊似啊邊度似啫？冇可能似。似根本都唔係咁樣似嘅，打個一黐線嘅，唔好同個大姑奶把聲似嘅真係。似啊！又喂，我唔知啊嗱，我話你聽，我冇個大姑奶咁有錢啊，借16萬俾佢啊，我邊有咁有錢啊？唔似咩？好似喎，我聽住把聲。邊度似啫？似你太掛住我啦，去咗東北，係咪真係似有小鮮肉食食到你生痔瘡？唔係，小儀，我講俾你聽，唔係似嗰啲聲線，聽第一句似，跟住聽落去就唔似，啲音唔似。啲第一句好似係咪啊？第一句有啲都似，但係聽落去就唔係。死啊！唔係，冇事，都咁正啲話，唔似。第一句似，再聽就唔似，再我唔講就唔似。理佢啊！嗱，小圓姐姐啊，當住你咁多人，你啊幫我話你知啊，同我處理下，你睇下呢個咩姣婆鳳，哇！我真係啊，即係呢一刻我真係唔識得點樣去講佢啦，我心裏面好唔鋸，我真係替我細佬一啲都唔鋸。咩咁你事啫？細佬點諗嘅先？你細佬係點諗法？你聽下佢做啲咩事先，我細佬點諗法啦？我細佬咧，即係啲，哎呀，遲鈍而嚟一樣嘅，我真係，哎呀，你我都唔細佬都中意隻眼開隻眼閉，你做個大姑奶管好你老公就得啦。話知人哋頭家散咩？阿個窿俾幾百人吉，關你鬼事咩？你管到自己頭家，你嫁出去個女潑出去水。問題啊！我屋企我細佬個阿死炳翻咧，嚟搞屎棍嚟嘅，咩搞屎棍啊？嗱，唔好嘈，佢係我細佬啊！大姑奶，搞屎棍！大姑奶唔好講住，大姑奶，我想問你，你將個視頻俾咗你細佬睇未？我後尾俾咗啊！咁你細佬係點樣反應？你細佬點樣反應？我細佬咧，嗱，我話你聽，我未俾呢個嘢俾我睇嗰時候咧，我細佬咧乜都唔信我，就係聽邊個，就係聽佢老婆講。咁你俾佢睇之後點啊？睇咗之後啊，而家唔睬佢咯，唔接佢電話咯。咁你細佬係咩意思先？睇完之後你細佬係有咩意見？係點樣諗？唔出聲，我而家咧就叫我細佬同佢理佢。唔係你叫啊，大姑奶！而家你細佬睇完之後係有心同佢過落去啊，但係冇心同佢過，但係你細佬係原諒佢定唔原諒佢？我話你聽，我細佬成嚿木咁樣嘅，唔係咁啊唔關你啊！大姑奶，我同你講，佢唔出聲大姑奶，一件事還一件事，你睇到話俾你細佬聽好正常，但係你細佬一唔一嚿木係佢兩公婆嘅事，你又要咁樣問你細佬，你認為係點？嗱，我咧就叫我細佬唔好接佢嘅電話嘅，但係我就唔想佢哋兩個再一齊過啦。唔係你想唔想啊，大姑奶，係你細佬想唔你叫你想啊？細佬唔好接我電話，你憑咩啊？你憑咩叫佢唔接我電話？你做咩啊？因為我唔想我細佬俾你呃。嗱，一米姐姐，一米嗰個姐姐，我同你講啊，就係你一個外家，你管我咁多做咩啊？關你咩事啊？一米嗰個姐姐可唔可以聽我講？因為你頭先嗰個視頻咧，成個直播間都知係咩回事，你就唔使喺度狡辯啦嚇。但係而家講嚟講去就睇你老公嘅態度，你老公肯同你過嗰陣時，希望你以後咧就痛改前非。如果你老公唔同你過，你亦都冇辦法，就係咁啦，姐姐。一米嗰個姐姐明唔明啊？我都唔明白，你一個外家女，你管我咁多事做咩啊？我有咩唔管你啊？佢唔係你細佬嘅事咧。我而家我同你講，你人愛唔愛嫁女啊？我就唔明你咯，姐姐，點解你叫人唔好用條蔗咯？啊，用個電動牙刷咯？你俾人逼喎，逼咩逼？逼你個牙去你田雞髀俾人整個電動牙刷入去嘅咩？嚇？你講人咁有道理啊，講自己唔叫你講得咁口響嘅。嗱，話人哋外嫁女嗰係細佬，你唔想係個細佬好。你哋兩個唔好嘈，就問你細佬意見，姐姐。阿大姑奶，我都話我細佬，我唔想佢哋兩個過，所以我叫我細佬唔接佢電話。
咁你唔接電話唔係問題嚟嘅喎，係過定過唔過定唔過要面對噶嘛。我就冇出所以我哋軌。今晚咪上嚟拆咯，我就叫我細佬同佢嚟啊。唔係你叫，係你細佬肯唔肯？係你細佬想嚟定唔想嚟？你叫冇用嘅，你叫你細佬上嚟啊！我係冇出軌，我有冇俾人屌？姐姐，一米個姐姐你唔好講啦。咁佢都死噏得出嚟㗎。一米嘅姐姐係咪條黑皮姐插入去先係啊？如果你冇俾人搞嘅，你做乜擘開田雞髀叫人哋用個電動牙刷啊？姐姐正唔正常啊？你話俾我聽。心姐啊我，當時係諗你俾住趁後生人哋講下啫先啦，我覺得你仲講得多過人哋啊。就係我呢個大姑奶，對啲搞震。俾個兩姑嫂拆掂佢，拆到唔掂我先出聲。大姑奶你咪出聲字啊，大姑奶。我都係俾強逼嘅，俾逼㗎。反正我冇同人哋搞過咩嘢。你冇姐姐啊屈我嚇。如果一般啲人俾人強迫嘅，我啲人俾人強迫嘅，你咁鳩屎嘅，我都係俾人強迫噶，強迫佢抹開我嘅，係咪？反正我講你哋唔信啊。反正我佢咪強迫係冇動嘅，搞過咁你當時有冇嘢搞入去冇啊？個窿嗰度？冇啊！大姑奶係有冇冇？呢咁事係佢亂講嘅。嗱，我聽到嗰啲聲出嚟噶啦。嗱，你話如果人哋啊，如果你唔願意嘅話，人哋會唔會等打開個牙開個髀啊？然之後喺度插嗰個視頻啊，睇得清清楚楚噶。咁我講你講啊，講咗俾你細佬知啦。咁你細佬咩態度啊？取決於你細佬，佢哋兩公婆過日子，又唔係同你過日子。人哋兩公婆覺得開心就得啦。你做大姑奶理好你頭家就得啦。你既然你唔講啊，講咗俾你細佬知啦，係嘛？冇可能而家你叫你細佬唔同個老婆唔識個電話，咁你係咪俾搵個窿俾你細佬吉？喂，你好咯喎，講呢啲咩說話？我話你聽，呢個係我細佬。我係知道我細佬係咩樣嘅人，係我細佬咧就有啲蠢鈍，係咪？成日啊俾呢個咩姣婆鳳咧就氹到啊氹轉。但凡如果佢有些少主見嘅話咧，佢就唔會啊，係嘛？俾佢老婆啊攞晒啲血汗錢啊，去幫佢個細佬啊填嗰個無底洞啊！你知唔知道啊？咩事嘅16萬個貸款啊！嗰16萬個貸款咧，我細佬又冇喎，又問我去借啊！我替佢還咗嗰16萬啊！咁我唔評論啦。如果咁樣嘅話，即係佢係佢經常攞錢翻去嘅咩？係咪咁樣啊？我細佬話，但凡有1蚊都俾1蚊佢嘅，我真係唔明白。哇，同一條糧腸出，點解會咁大嘅區別嘅？所以我真係覺得煩。我睇見我就嬲。外嫁女講埋啲晒啲嘢啊！唔同你仔佬揾個老婆啦，你咁叻。我話你死啊！真係呢個揾唔揾我細佬揾唔揾老婆我唔關事，而家呢一刻你就要同我細佬扯分開。你講真啊？我梗係講真啦，我唔怕話你聽，你啊仲有你唔好喺度狡辯啦。你有咩權利啊？你有咩權利插手我兩公婆嘅事啊？咩冇權利啊？佢係我細佬，點解冇權利啊？我話你知，你有家室同埋家室外家女，你有咩權利插手我兩公婆嘅事？冇權利，就係因為我細佬鈍，所以咧成日聽埋晒你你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你外家女邊個權利？你叫我老公一定你哋邊個嚟㗎？係我啊，我又翻上咗嚟啦。阿滅租啊，滅租，你覺得關唔關個大姑奶事啊？依家咁啊，大姑奶，你都會講話你細佬鈍啦。你細佬既然咁鈍，你都講咗件事俾佢知啦，佢都係無動於衷，最多唔聽個電話。你冇可能做個家姐，冇可能逼人哋離婚㗎。你最多依家你同你細佬做思想工作，你細佬講唔通嘅，你唯有就唔理你細佬，頂到你細佬真係頂唔住個老婆，扯咗分開啦，有難啦，你再嚟幫你細佬一把。你做個大姑奶只能做到咁㗎，知唔知啊？你做個大姐。你唔可以逼佢離婚㗎，知唔知？人哋嘅離婚姻係人哋做主㗎，知唔知啊？咁咪咯，我兩公婆嘅事，你聽我講一陣先，你聽我講一陣先。你係咪更年期啊？係咪因為更年期啊？你聽聽人哋講先啊，嫂你係啊！咪老公屌你唔爽啊你啊？哎呀，真係死嗱，啦！呢個阿嫂啊，話俾你知啊，我唔屌柒你啊，話俾你知啊，尊重你咋，你人哋阿嫂你唔好啊，即係其實咧，其實人哋幫有咁嘅大姑奶啊，幫咗你啊，你真係識得感
恩啦，你仲咁對你大姑奶講嘢，有冇人性㗎？唉我覺得呢個都係極品嚟嘅真係電視裝唔好一係佢哋兩公婆嘅事情咧，關你唔好啲事嘈，唔啊！好嘈，關你咩事？嗱，大姑奶，我同你講啊，你細佬係點對點死冇辦法㗎，因為要離婚唔係你話唔離就唔離，你話離就離，係佢兩公婆。嗱，大姑奶，你講唔掂你細佬，你聽我講完先，大姑奶。你聽我講件事先，跟住你再分析呢件事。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啊？因為點解我確實有道火啊，喺你呢度發個火咧，可能係有啲唔啱，但係我撳唔住。嗱，首先因為點解咧？我知道我細佬嘅品性就係老實。咁我作為家姐，我能夠幫嘅我都會去幫佢。咁你知唔知道我嗰個而家呢個細佬嘅老婆啊？係咪？咁平時咧就哈哈霸霸，即係對我細佬啊。總之佢話一，我細佬就唔會講二嘅嗰種。如果我唔係為咗佢即係呢個頭細家嘅話咧，為咗我個侄仔嘅話咧，我係唔會咁樣用佢嘅。但係你知唔知？當我睇到呢啲視頻，嗱，我幫佢俾銀紙我都算鬼數噶啦。我16萬係佢叫我細佬去貸嘅，然之後咧我細佬冇銀紙，叫我幫佢填嘅，仲要係幫佢個細佬喎。啊！咁啊，然之後咧，我睇到呢啲啦，我都16萬，佢自己私人嘅，我又攞咗把刀架住佢緊要幫我攞嚟。姐好心你啦，唔係你阿大姑奶，你咪出聲住，人哋幫咗你，你真係一啲都唔感恩嘅呢個姐姐。冇事噶，就係咯，就算要離婚啊，我都要叫佢出嚟同我講。你憑咩啊？憑咩叫佢唔知我電話？我舉手，嗱，我舉手嗱，俾我講啊！就係你大姑奶，你外卡女，你就要連939事。俾我講，知道幾恩愛嘅。可唔可以啦？到我舉手咯喎！你咧平常心，我送俾你啊！呢個弟婦，你要啦，我啲弟婦冇咁差噶。嗱，阿弟婦，我講俾你聽，我哋飲水就要思源。你大姑奶係真係幫咗你細佬，嗱呢一樣係無可否認嘅，係咪大姑奶？唔係阿弟婦，你大姑奶係咪真係幫咗你細佬？呢樣係無可否認嘅，係咪先？弟婦，阿弟婦唔喺人間啦。喂，弟婦，我講咩？我同阿弟婦講啊，阿弟婦，你大姑奶係咪真係幫咗你個細佬先？係咪幫你俾咗16萬出嚟？係幫咗你細佬？係咪有回咁嘅事？你聽唔聽得到啊？弟婦啊！好了唔起咩？幫咗1次2次，佢個死佬咁蠢，你唔好嘈住，弟婦喺唔喺度？弟婦唔喺度啦嘛。嗱，弟婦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嘅？弟婦，作為個家姐幫一下有咩唔應該咩？我問你啊，閪仔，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㗎？弟婦，佢話家姐作為家姐唔幫下唔應該，就係唔應該。弟婦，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嘢？你死去出下聲啦！屌，佢出咗聲啦。佢話作為細佬，阿家姐幫下細佬我而唔應該咩？家問你啊，屌鳩你，你聽唔聽得到啊？弟婦，你仲喺咪人間㗎？弟婦，你而家係咪屬人間飯定食煙火㗎？弟婦，唔係可能佢聽唔到你係講嘢㗎喎，佢真係唔出聲㗎喎，佢得講一句啫喎。唔識講佢係借同耳產。嗱，弟婦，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弟婦，姣婆鳳，你喺唔喺度？姣婆鳳，阿鳳啊，係啦，姣婆鳳佢哋聽到噶啦。鳳啊，嗱下邊嗰個先聽到我聽到，你講。你有冇聽到佢哋講嘢㗎？鳳，其他啲人啊？弟婦聽唔聽我講嘢？弟婦，佢聽唔到啊！嚟嘅佢。你不如試過重新連上嚟啊！呢個弟婦佢聽唔到我哋講嘢係咪？應該卡住咗嘅。嗱，大姑奶，我話俾你聽啊，就算你大姑奶，就算你弟婦幾衰都好，婚姻係佢兩公婆嘅，你唔好理啦，你唔掂嘅。而家你只能夠理一樣係咩咧？唔好再理，你細佬就算點求你點解你都唔好俾1分錢，只係害你細佬嘅咋，大姑奶，你只能夠做到呢樣就係唔好睇你細佬，唔好理你細佬，唔好攞錢俾佢你啦。你俾幾多錢佢得翻外家幫佢細佬嘅，你俾嚟做乜啊？弟婦俾咗條氣又唔信，係咪？嘈嚟冇用噶。你冇資格叫人哋離婚嘅弟婦。為個鬼咩？大姑奶啊，弟婦。啊，大姑奶，嘈到我都亂七八糟啦！大姑奶，
大姑奶你冇資格叫人哋離婚㗎，你只能夠就管好你自己，唔好俾錢你細佬啦。因為俾錢你細佬，你細佬就係俾個女人嘅啫。如果你覺得帶念個侄仔嘅，咁個侄仔有咩需要，你直接買就係啦。我冇錢交學費，你幫佢交；冇錢買衫，你買衫俾佢就係啦。大姑奶，嗱，你講呢句説話咧，我都認可嘅。嗱，但係你知嘛？憑乜嘢先？你明唔明啊？佢如果我真係唔為我細佬呢頭家嘅話咧，真係我細佬就俾佢掏空晒噶啦。你唔係啊俾大姑錢奶大姑你唔多，我已經俾我講兩句啊，大姑奶，你有冇同你細佬溝通過啊？或者你細佬有邊方面唔掂水嘅喎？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啫喎，個老婆咁樣佢都唔離婚，肯定有原因嘅喎，你真係冇用嘅喎，主要係你細佬嘅問題嘅喎。咩叫主要係我細佬嘅問題？我話你聽，我細佬就係鈍啲，就係俾佢咧，我同你講，就算作為一個男人，點樣鈍睇住自己老婆咁樣俾人呢樣老樣點插咁樣係接受唔到㗎，應該係你細佬係出咗問題㗎。咁你係點樣㗎？呢個我老公上嚟啦，上嚟啦！阿弟婦係咪上嚟啊？弟婦喺咪個弟婦？我老公都冇意見咯。弟婦，嗱你聽我講，我都唔明白你哋點解咁喂，八卦後嘅。邊嗰個姣婆，你又唔好咁姣喎。你老公冇意見，唔等於唔同你離婚嘅喎。一個男人係接受唔到呢個問題嘅喎，有晒視頻，有晒證據，係你係試咗嘅問題喎。你咁大聲，你幫你攞錢俾你仲唔感恩人嚟？你仲喳聲喳，邊個要嚟啊？你俾翻啲錢個大姑奶啦，你都唔係仲厚過我冇俾人屌啊！我又冇俾人屌。冇啊！個視頻點得嚟㗎？弟婦，我唔講你呢樣嘢。弟婦，我唔講你呢樣。弟婦，我就講咩咧？我就講你大姑奶幫你細佬呢件事，你唔感恩嘅。我講俾你聽，弟婦，如果你唔感恩，你大姑奶幫你細佬，你細佬下一次嗰陣時，你大姑奶一分都唔俾你細佬就折墮到不得了啦，弟婦。你有咁嘅大姑奶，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嘅弟婦？視頻又唔係，視頻又睇唔到，咪俾人屌啊！啊，你耳聾啊！你聽唔聽得到我哋講嘢㗎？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㗎？你有冇阿弟婦，你聽唔聽得到我哋講嘢？你出聲啦！屌！我點解感恩啊？佢來我屋企挑撥離間，我仲要感恩嘅呀？咁你快死啦！去啦！中學都要話你啊！唔好講啊！唔好叫乜嘢啊！唔好話你躝落去到啦，唔好叫躝啊！大姑奶，我話俾你聽，你弟婦係咁嘅人，你聽唔到佢頭先講嗰句嘅咩？你從今以後，你細佬離與唔離婚，你係冇權講嘅，你只能夠好似我頭先講咁樣，唔好再俾錢你細佬，你細佬點樣問你都好，哭住求你都唔好俾。但係你個侄仔如果冇錢交學費，你可以幫佢交；冇錢買衫，你可以買衫俾你個侄仔，就係咁啦。你唔再俾錢佢就得啦。你冇權叫人哋離婚，我話俾你聽啊，大姑奶，你細佬係有問題啊！你細佬係知道自身有問題，我揾唔到老婆，明知老婆俾人話俾人大姑奶，佢明知老婆俾人追，佢都吞呢道氣嘅。你細佬唔係男人嚟㗎，我唔該你啊，睇住你細佬個仔啦。所以我叫佢同個細佬溝通就咁解啦。嚟。嗱，首先我話你聽，你一個外家女，你管我兩公婆咩事啊？就你管你唔好，喂，好咯喎，你咁遠水路嫁過嚟，精神有問題啊你？喂，你而家好似好叻咁樣喎。俾人屌噶咯！啊，你仲好意思成日重複呢句説話係咪？唔係啊，大姑奶，啲咪所有嘅你屈我啦！你屈我成條村，你唔好出聲先。我舉手。大姑奶，我聽咗咁耐，你個弟婦囂張過你好多，點解囂張咧？食住你細佬相啊！唔係，我話俾你聽，小賢點解弟婦咁囂張啊？因為佢細佬除咗我，揾唔到第二個女人做老婆，我就係咁囂張，我就係咁。你阻止我老公同我聯繫啊！我點解囂張？我唔囂張我，你阻止我老公同我唔準佢聽你係咩意思啊？細佬自身有問題，咁多人哋覺得中傷我添。唔係啊，姐姐，有問題姐姐，咁你有冇人同人哋拍呢啲嘢啊？擘開啊，然之後攞個鑽嚟鑽你個窿仔啊？係啊，你解釋下個視頻點樣啊？阿大姑奶到底有冇？有。咁如果有嘅話咧，你唔能夠唔認嘅喎。咁確實有人哋睇到有個衝擊轉嚟轉鳩柒你嘅喎。我就算冇轉入去，都係當作出咗㗎啦。咁你自己個大姑奶有證據啊嘛，姐姐。我哋睇唔到啫，佢睇得到噶嘛，佢睇到你個窿噶嘛。
姐姐有視頻冇屌啊！到嘅，你冇亂咁講啦，冇屈咁你我啦。冇啊？咁你都俾人哋轉過啦，用嚿嘢啊？你係咪用嚿嘢俾人轉先？冇有呢啲事。哦，即係你睇我玩具嗰個唔係㗎，冇有呢啲即係咁嚿玩具係咩問題啊？係咪洗又雪光轉㗎？拍個窿有咩代表咩喎？嚇？哇，咁樣咁代表啊唔？通你哋唔拍有咩？我真係死咯！我真係唉，冇文化，就你冇文拍咗個化真係可視頻怕真係。唔得咩？本色哥，講俾你聽，本色哥，我係弟婦，我都咁鳩屎，我咁囂張噶啦。係啊，我個窿俾人影到係點啊？啊，你細佬同我離婚咩？你細佬有本事同我離婚咩？你哋細佬離咗婚之後揾到第二個老婆咩？人哋就我趁個後生年輕嘅拍個藝術照唔得咩？啱，弟婦你拍藝術照，唔通你小圓不能拍個藝術照。嗱，大姑奶，我覺得你唔好再嘈啦。人哋兩公婆嘅婚姻等你個你等你細佬自己死法官嚟搞。嘅。你啊管好你自己嘅紙，唔好俾你細佬啦。你聽就聽，唔聽就算啦，大姑奶。啊，你話得因為我唔放心個侄仔，你咪買件衫俾佢咯，幫佢交學費咯。真係咁窮就，總之細佬問你攞錢就唔俾，冇就咁啦。你做唔做到啊，大姑奶？嗱，你聽我講句，而家你聽到之後，係咪你自己都好嘔血啊？我聽到嘔血啦！你即刻同我表老公同我聯繫。大姑奶，哇！嗱老實講，大姑奶，我聽到我唔嘔血，我嘔血喺邊度嚟咧？嘔血就係我明知個大夫咁囂張。阿心我同你講，我平常心佢嘔有血，好多種嘅好嘛。佢嘔血。佢嘔血係因為呢個係佢自己嘅細佬，佢唔心甘自己嘅細佬咁樣俾人哋蝦，你知唔知啊？嘔血嘅小圓呢你啲冇講咁嘢。多，你控制我老公咩意思先？我死鬼我有個問題，我想問阿鳳啊，邊個問阿鳳啊？邊人哋邊個啊？係啊我解釋過㗎啦，拍嗰隻藝術照啦，我老公都我可唔可以講句嘢我啊？出聲先，我可唔可以講句你作死嘢啊？啊鳳我可唔可以講句話呀？嗱，我做咗咁多年係影嗰啲藝術照嘅，但係我真係你趁住青春係要影低留影嘅，我就真係未見過有人要影住個窿嚟留影嘅。但係有一樣嘢，嗱，我支持你影個窿，點解我支持咧？而家咧，好痛啊你搞到你個老公咁樣咧，到時候你老公如果忍唔住爆嘅時候咧，你就東一碌西一碌嘅時候咧，呢張相就比較容易辨認你嘅身份。我老公都冇講我乜嘢，就係你哋跟啲搞震。唔係啊，明唔明白鳳啊，啊？你明唔明白我阿鳳啊，講乜嘢啊？我想問你個問題啊，阿鳳姐啊，我唔好想問你個講乜嘢啦！你又死問題啊。舉報我哋有人。鳳姐啊，我想問你個問題啊，你係咪真係去做嗰啲藝術人員嘅啫？你可以俾個嗰度下邊嘅器官俾人哋影，咪講啊！呢個戲某官啊，我死啊！我唔俾人舉係啊報啊！ ，Miss Jo 就算係藝術啊，即係好似人哋美術學院嗰啲模特啊，人哋都會即係俾人畫啦，係咪？即係除咗俾人畫啦，但係都唔會畫個窿嘅，大佬。嗱，唔好講呢個字啦，好敏感啊！嗱，唔好講個窿啊！嗱，我話俾你知啦，即係有啲捧啊！可能我哋未到咁嘅層次嘅見識，未夠咁講。你有啲人係可以咧，但係咧點解你可以做到咁？我就想知道佢嘅心理歷程，點解你可以做到咁 open 嘅咋？唔係啊，佢仲咁理直氣壯喎。係啊，你做到咁 open 之後咧，你覺得冇所謂，然後咧你俾人哋冇啊，畫完櫻桃你仲可以冇嗰個拍視頻軟骨素啊，要遲啲先得啊！我想問一下嗰個弟婦咧，你當時影嘅時候咧，個影嘅 X 拍呢啲藝術照好嘛？嗰個 XO 嘅時候咧，係咪好貴㗎？我想開翻條財路啊！我都想幫人影啊！有邊個要影啊？係咪特別貴我又唔係㗎？俾人哋屌過，我梗係理直氣壯啦。你唔好講呢個話題啊，姐姐，我推你落去，唔好講呢個你都係經字，常喺直播間，你唔好講呢個字。唔係啊，姐姐，你係話冇俾人吉，但係咧你咪有你講攞好啦，好似你再講呢個字，我封你落去啊，姐姐啊！你搞到我氣合合啊！你係冇咧俾人吉，但係咧你點解要俾人哋攞嚿嘢撩降咧？你屈我做乜嘢啊？我冇啊。咁你大姑奶話視頻睇到有啊嘛，唔係我哋屈你，係你大姑奶講啊嘛。如果你視頻冇俾人哋撩降，你大姑奶講唔到出啦。佢唔屈我俾人撩降，係嘛？你既然拍得嗰啲藝術照，你可以做得呢個職業，
你俾人哋畫得出嗰啲有圓形嘅，你俾人可以畫得你圓形嘅，你又可以你咁做就咁當啦，你生活個藝術院係嘛？你經常使用電動牙㗎，刮咗幾粒係咪？我使用電動牙刷，我唔使人哋電我噶，你要人哋電你噶，我自己電鳩齊我自己噶，點同咧？阿小婉自己電係自己閂埋房反鎖，自己電自己。我冇反噶，我話俾你知我冇反，阿小英打開道門㗎。我冇反啊！藝術照嘅姐姐啊，都係一樣我都好識咩？畫唔好成喎，你日講揾我啊！藝術照啦，我做呢行㗎，搞到我自己都唔係啊，好冇面我專業㗎，呢啲我強項嚟㗎，邊我最個知道佢係中意㗎啦。咪同其他人電啊？我真係冇俾人，我真係我自己電鳩齊我自己嘅啫喎。你做咩？你上嚟唔係我解決問題？冇電啊！屌！你上嚟解決問題，你點解要你哋做將你咩嘅嘢小丸安喺小姐嗰度？姐度啊？小丸你自己又爆咩啊？你自己爆你自己出嚟。我冇電啊！我冇電啊！我冇電啊！等我俾個位啊，阿怡玲啊，嚟，阿怡玲，阿怡玲邊個位啊？阿怡玲係咪4蚊啊？唔係噶啦，我哋我俾個位二咧，我俾個位二咧。唔使啦，上咗嚟啦嗰隻嘢。喺度啊，咁姐姐冇啊冇俾人哋插過，我唔信啊！我屌！阿二玲，你又想影藝術照啊？唔係你可以嚟我呢度㗎。唔係冇嘈先，嗰個弟婦啊，你咁中意影藝我拍一下術照藝啊？術照架得點解你唔發朋友圈嘅？呢藝術照人哋影嚟都發朋友圈，你做乜唔發嘅？我支持你影啊！我同你講啊，整得咪一樣啦。發朋友唔係啊圈好啊，我覺得要發抖抖或者發快手或者發朋友視頻號好你啲啊。有限制你嘅人信唔信叫睇㗎我叫阿豆嚟幫你拍？可唔可以俾我細細啦？聲講啊？因為我嗰日唔夠大聲。我冇發朋友圈，我點唔解係，我嗰日唔夠大聲，可唔可以俾我細細聲講下？我有其實咧，冇呢啲藝術照你應該要用嚟發埋家族群我只不過哎我啲藝術照靚唔靚啊？咁樣啊嘛。留個證，留個念之嘛，留唔係啊，唔係啊，你做乜唔同你老公影啊？話又咧做乜影啲咁靚嘅藝術照唔發嘅家族群啊？我靚唔靚啊？咁啊嘛。呢個姐姐咧，佢而家咧就好得戚，我同你講，佢就想氣佢大姑奶嘅啫，連上嚟講呢啲嘢。喂，你幾時有影藝術照啫？我真係好嘔血，我真係好嘔血。我老公係啊，你幾時又影嘅？我想叫我老公去睇下啫啊！你咁講，你越講你佢大姑奶越難受啊！你睇下。真係我好無語，我好嘔血啊！因為點大姑講咧奶啊？我哋哋講都明，但係你可唔可以聽我講下？因為我呢個細佬咧，真係我哋係個個都同一條梁腸出㗎，同一你自己去影啦，反正你馬上叫我老公聯繫我，冇要幾多點解？但係乜嘢啊？你呢個弟婦真係極品嚟嘅，唔係講笑啊！呢個弟婦你可唔可以咪出聲字啊？我藝術影照係私密嘅，唔俾人睇嘅。唔係大姑奶，你聽我講一下好唔好啊？其實咧，你經濟條件係咪 OK 咁樣咧？你經濟封鎖你細佬以後咧，你同你細佬講，以後你如果想娶第二個，我俾足禮金俾你娶。反正你同你老婆覺得佢個個唔落去算，反正我就唔經濟資助啦。以後你娶過第二個，我再俾錢你，你咁同佢講。係，我都認同你嘅説話。嗱，因為點講咧？嗱，啱先到點解我肯佢叫我上嚟呢度我都上，就係因為點講咧？我知道我細佬同我一條梁腸出嘅，咁我就見到我細佬啊，真係掏心掏肺，即係憑乜嘢佢就背生背死喺工地嗰度咧，就風吹日曬喎，嗬，連佢半句怨言都冇。咁但係咧，就俾呢個女人咧，樣樣都氹到啊，家底都掏空。咁你話啦，我而家我就叫我細佬唔好接佢嘅電話咋，係咪？仲有我老公咧，就叫佢即係打工嗰啲銀紙咧就扣起身，因為點講？我幫佢還咗16萬，咁我老公扣翻起嗰啲人工唔啱咩？跟住佢而家就喺度又問又冇啦，全部講晒一甩嚟。你知唔知道？唔係我同你講啊，你連你呢侄都冇嚟，等你個細佬嚟，因為咧你個細佬咁大個人嘅情況下咧，你係樣樣都靠你嘅。你咁樣啦，你叫佢寫翻張欠條俾你。你呢侄你都冇嚟啊，害咗你細佬，真係害咗，搞到佢成個廢柴咁噶。你真係慈者多敗弟啊！真係嘅，你叫佢寫翻張欠條俾你，佢唔俾翻你嘅啲錢，如果佢繼續貸嘅，唔該佢屋企有咩房產嘅，你要求佢賠，佢賠錢要唔要封結嗰啲乜嘢㗎？呢個二玲。
你可以起訴個細佬，即係如果個細佬名牌有車講呢啲有乜嘢，冇用㗎佢唔會做嘅全部司法凍結。唔捨得個細佬佢唔會做呢啲嘢㗎。㗎，會去起訴個細佬咩？其實呢你依家開始如果係起訴細佬就唔會做離婚啦。依家開始你封鎖佢咪得咯，等你細佬去撞下南牆啦。其實我有一樣嘢好唔明㗎，我可唔可以講埋呢句我就食宵夜啦？咁啊，其實嗰個弟婦聽你把聲都絕咗經咁嘅，仲係撩你嘅。好啦，我撇啦，我就係呢個疑問啫。我食宵夜啦，拜拜。其實而我細佬你點咧，聽出嚟人哋絕經嘅？聽到把聲啊，你點聽出嚟？好似絕咗經咁，起碼成50-60歲噶啦，佢把聲。係啊，聽聲聽唔出嘅，佢嗰個樣啊，呢隻絕經，呢隻縮頭烏龜嚟。嗱，聽我把聲真係即刻絕咗經咁啊！但官奶把聲仲後拉生過佢。落去啦！你話死人唔落去啦，我就唔落啦，而家第二個發瘟你啊！係啊，同呢同咧弟媳講硬多都冇用，主要權力喺你大姑奶度，你自己斷咗你細佬嘅經濟，冇幫助你細佬就乜都過咗去啦。哎呀，你我係經濟大姑奶，我就乜嘢都唔理，唔好理佢兩個，由佢自己攬埋一齊。你唔使理佢啊！封住你個嘴。多餘嘅你都。大官奶，大咩官奶。多餘啫？你知唔知道？喂我細佬啊，大姑奶唔係第一次幫佢噶啦，你睇下我個細佬爛到個狗咁，佢而家佢外家就好似個鬼一樣啊！我講埋呢句先啊！使錢咁你共啦。又俾佢蝦？你斷咗佢水喉啊嘛，傻阿二嘅你都。呢個話要封住你把嘴係嘛？封佢隻西啊，攞線嚟塞佢隻西。大官奶，我問你一句，你有冇同你侄驗過 DNA 啊？驗一下侄嘅 DNA，冇啦。侄仔 DNA 驗一下。哎呀，我話你聽啦，如果唔係我睇到呢個視頻，我係冇咁扯火嘅，因為未睇視頻嘅時候，我細佬就話去貸款，就係幫佢呢個姣婆房個細佬仲還倒債。好意思睇人哋視咁啊，頻，然之後我係咁無意當中知道呢筆視頻，你即係係咪有問題啊？我知啊你挑撥離間。你咁樣啦，你咁樣啊？邊個10分係咪啊？鄉下妹，你咁樣啦，阿大姑奶啊，你唔使理佢啦，你俾翻你細佬，你細佬中意食住呢個爛嘢嘅就食住先，食到佢自己咧爛咗肚屙啦，佢屙完咧佢就唔夠膽再食噶啦。你都知道周身債啦，幾耐啊，鄉下妹？應該大姑奶你唔使理佢嘅，到等你以後你細佬一定翻嚟求你嘅，到你細佬翻嚟求你嘅時候，你先至開始教你細佬。而家你教唔到佢，佢唔會聽你話噶。係啊，佢都冇上過南牆，你一次又一次咁樣幫佢有意思咩？你唔好咁樣整啦，你再咁樣整，你睇下你嗰個弟婦幾鳩得戚啊！我聽到我自己都喊生聲，我同你講，我估計你都唔係一個點樣咧，你係一個善良之人，但係你自己識得計數嘅老闆娘。個水喉喺你嘅手中，你咪閂埋個水喉咯，等你細佬去做苦力去同佢還錢咪得咯，理得佢。而呢下你又花4蚊上嚟氹下小遠開心啊！唔使啦，咦，太破費啦！我就再上嚟同你講，我都叫你唔好理係啊，心姐你忍唔住又上嚟啦。唉，我都叫我落啦，落你唔好理你細佬，你唔好俾錢你細佬就得啦。係啊，我都話佢唔好理佢啦，佢喺度咁簡單。唉，講你鬧你細佬冇用，鬧你弟婦都冇用，盞得你自己激氣。你知唔知收尾佢弟婦好鳩屎嘅，因為佢細佬自身有問題，可能啲頓頓地啊。即係你細佬好老實定係個智力有少少問題嘅姐姐？我細佬咧個樣啊生得唔係好靚，跟住咗之後可能係好似5歲嗰陣時咧就打咗啲即係俾狗咬咗，跟住咗打嗰個狗針打多咗啊，即係話遲鈍啲啲嘅啫。大姑奶，你細佬係咪呢啲人啊？爹爹，我懂我。咁應該唔會啩？唔係咁啊！哦，唔會咁樣啦，嗱，唔會咁樣咧。弟婦阿大姑奶真係你斷咗水喉啦，你弟婦好鳩屎啊！打狗針都打傻人，你明唔明啊？你弟婦太鳩屎啊！你搞唔掂你弟婦噶，你唔係你弟婦對手，斷咗你細佬嘅舊水喉，佢唔好俾舊錢點樣你唔係樣，我都唔嫌棄佢，你憑咩講我啫？神經病！係啊，我都唔嫌棄你細佬神經病。哎呀，唔係啊，我聽到個大婦把聲，我真係頭都痛晒。我難為啊大姑奶仲唔理佢嘅，唉扯啦，唔好理佢啦。大姑奶啊，大姑奶，你按照人哋咁講啦。如果唔係嘅話，講多都冇用啊。呢個嘢走咗上嚟咧，佢就係咁鳩屎咁囂張嘅，你睇，激到啲人都死咁滯。
唔係啊，因為佢覺得佢食得住佢老公啊嘛，佢細佬係蠢又鈍。蠢又鈍，你等你細佬長咗南牆啦，你就算數。誒，其實都好陰公嘅，整住呢個咁樣嘅細佬。冇計啊，大姑奶真係啊，揸住個種仔，唔好再俾你。你明唔明啊？你揸住個種仔咧，你唔夠佢鬥嘅呢個閪佬。唔好借，你細佬問你就唔借，唔借。你唔同你呢個老婆離婚一日，我都唔會借錢俾你。真係好鳩屎啊！你呢個弟婦我都唔明白你個弟婦點儲翻嚟嘅。我就會睇你，你唔同呢個老婆離婚，我唔睇你。唔好話家姐唔幫你，就係咁啦。好明白啦。你真係要咁樣啊，姐姐！如果唔係你冇得救噶啦，我話俾你知，呢個閪佬幾鳩屎啊！我就係中意咁樣嘅。唔係啊，小瑩你嗰句點講啊？我老公對我唔知幾好啊，就係呢個外嫁女喺呢度住。哎呀，佢仲未落去噶喎。哎，阿藝雪招住你記住下，以後唔好惹我啊！神經。哎呀，你走落去啦，大姑啦，你唔使理佢啦，你放翻你老公出嚟啦，佢老公出嚟啦，唉，我頂唔順啊！好，當狗記咬住啊，大姑奶，守好自己個荷包啊！守好自己個荷包啦，你咪睇住啦。睇下個藝術照得嗰個藝術照有保存得幾耐咧，姐姐？你個藝術照啊，過得幾年就已經夠噶啦，姐姐。激到你死，呢個人唔係好人嚟嘅真係。